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Freeman 阿軒。我係 Freeman 嘅 Leo。今日呢，我哋個 camman 依舊都係我哋嘅拍檔。Elvin，喂，同大家打個招呼先。喂，今日我哋 camman Elvin 就借出咗呢一部末代嘅 TT， 佢呢部係 TTS Mark III 好似炒咗冷飯喎。係啊，近期好似見 Audi 炒咗冷飯，好似話出翻一批咯。咁唔緊要啦，依然有型，冇問題。但係單門小跑車當年都好貴下㗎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上車試下先啦。行啦，試轉。呢部車呢，佢當年個廣告我好印象深刻嘅，因為個廣告呢，呢部 TT 呢，佢係喺太空度衝翻落嚟，好咁正嘅咩？你冇留意當年個廣告啦，我覺得你要留意下咯。要深入民心。揾翻嚟，要揾翻嗰啲廣告係咪？係啊，梗係要睇睇咯。咁呢部車，咁佢呢就3代888嚟嘅。係。行邊邊好呢？左定右呢？左邊咯。咁3代888呢，就比起以前嗰2代呢，就好咗好多㗎啦。以前啲888成日啲人都話漏油黃，唉，整又喊，唔整又喊，係咪先？咁其實 Mark 1、Mark 2、Mark 3有咩分別啊？ Mark 1、Mark 2，因為佢哋啲你 Mark 1呢，嗰陣時 Mark 1係有好似3.2啊，但係我唔記得嗰部係 RS 定係咩版本呢？我醒唔起喎。應該係 RS。係啦，跟住喂，佢仲有一部好特別版本㗎，佢有出好似4.2嘅 V8 嘅。我冇記錯係有4.2 V8 嘅。但係你要諗下，喂，當年嘅 TT 都咁瘋狂喎，將一副4.2 V8 塞落一個咁細嘅車身上喎，會唔會有啲太瘋癲呢 ？Audi 完全係瘋狂啊！梗係，不過冇計啦。嗱，依家就推保時代啦。咁又排呢個點講啊？啲歐盟標準啊，碳排放咁嘅問題。咁依家好多車都係2000cc 咁樣啦，係咪先？咁同埋會唔會係着重咗呢個慳油呢？細 cc？同埋唔係應該係話科技嘅進步。喂，你諗下2000cc 都可以做到呢部車原廠本書仔寫啊，310匹，係啦，仲有架車都好輕啊，佢又寫就1.46噸嘅啫，即係噸4度。但係呢，佢下面標明咗一樣嘢嘅，佢加咗7kg 嘅行李，同埋一個人嘅重量，即係我哋標準計啦，68 kg。68 kg。係啦，咁就一個人嘅重量。咁你試下將呢條數除翻開啦，減翻條數，呢架車噸3嘅啫喎。噸3。好輕啊！你仲要諗下佢310匹嘅推重比，好犀利啊！其實噸3會唔會係輕嗰啲日本車？唔係，重嗰啲日本車少少。係啊，你即係又攞翻 Honda 嚟計啦，Honda 嗰啲輕到可以做到成1噸嘅，係咪先？爭幾遠？唔同嘅，降水都唔同啦。咁係兩回事。咁呢啲嘢係真係兩回事嚟嘅，全部都唔同啦。雖然你唔好睇佢咁又唔輕又唔重咧，應該咁樣叫。但係觀念嚟講都算輕㗎啦。你普通歐洲車
一下嚟就噸8以上2噸咁樣嘅。佢呢部真係好輕㗎啦，因為即係歐洲車就叫做比較紮實，係歐洲車係真係紮實，所以都會係即係個車重都比較重。啊！呢樣係即係走唔甩嘅，呢個係定律嚟嘅。係啊係啊。但係咧，歐洲車或者叫做即係可能啲意大利啊、剩啊，即係可能會有都會有啲輕嘅車仔出嘅，但係就感覺上我諗就冇我哋而家呢啲紮實嘅感覺啊。當年嘅嘢梗係冇啊冇啦，啲嘢就越嚟越進步噶嘛，所有嘢係咪先？即係都望歐洲車可以輕啲嚇，因為輕得嚟架車冇咁重，啲油都喺翻度。係咯，仲有喂，依家呢部行曲草，你諗下，依家呢部車由當年出15年出啦，因為我見價目表15年，我其實都唔太記得。不過呢部車就依家試緊呢部就17年啦，差唔多10年啦。而家26佢個 Quattro 系統十分之好，好有用，成熟。係啊，真係成熟。我哋試一試啲加速力啦，300幾匹，試一試一段仔啦。好啊！爽啊！正啊正啊！真係掹嘅，真係掹住我背嚟行。真係歐洲車啫，歐洲車，動力真係好犀利，冇得比。好啦，我哋都玩咗一陣啦，都係係咯，係時候翻去啦。係咯，再望一望架車外觀點樣啦，好冇？係咯。好，我哋翻去先。翻去都有啲路段即係再講多少少啦。因為呢一部已經正式嚟講，其實末代嘅TT 嚟㗎啦。但係咧唔知點解啦，近期都唔算耐啊，呢1-2個月係咪咧？有好似呢2個月嘅期間。係啦，跟住 Audi 又突然之間話又出翻 TT 喎，但係不過限量即係又係嗰啲係啦50限量50限量50、100嗰啲啦，又係嗰啲咁嘅嘢啦，都係揾嗰啲嘢㗎啦。不過係咁咯，我哋拍翻個位。再望一望架車先啦。好啊。哎呀，拍翻好先。我哋閂翻個縫，落車睇個 shortcut 啦，好冇？好。等等，閂先。好，落車。你的手提電話仍在。哎呀！喂，今日坐完呢部Mark III如何啊？爽，但係我都覺得，喂，當年呢部車都10幾年啦。喂，當年已經 Audi 個 Quattro 系統咁犀利，真係〜難以形容啊！有啲癲咯。點癲法先？嗰啲拉背嗰啲真係好難搞。唔係咁，始終呢架車仔都有翻一定嘅匹數嘅。咁Quattro都唔會差得去邊嘅。咁喂，最後大家睇翻個 shortcut 臨尾記得幫我哋 CLS
記住訂閱、分享同埋留意翻我哋嘅 IG 同埋 Facebook 啊！拜拜，仔啊！記住啊！拜拜。